嗱，如果 Surrey 嘅兩房 condo 屋主想 upsize 成去一啲兩房一廳或者係4房嘅 townhouse 咧，呢個盤咧就一定適合你哋啦。佢係叫做 Chelsea de Barrow， 係由 Streetside 呢個 developer 打造嘅。咁佢80幾萬就可以入門價噶啦。如果你係 first home buyer 咧，甚至咧唔需要俾 GST 嘅添。我哋跟住入嚟睇下。嗱，我哋首先咧介紹下呢個4房單位先啦，請跟入嚟啊。開發商咧就好貼心咧喺ground floor 咧做咗一個睡房，咁就可以俾啲老人家喺度住啦，或者咧可以做一個書房啊、flex room 啊、遊戲房都得嘅。入到嚟呢個客廳咧，哇，好大啊！個樓底又高喎，我諗起碼都有9尺幾。咁然之後我哋咧入到呢個廚房咧，係一個淺色打造嘅一個色系啦。咁啊，配以一啲白色嘅 countertop 咧，係非常之光亮噶。你睇下呢啲咧幾多空間儲儲物，有 soft closing。絕對唔會咧係有聲咧影響你嘅睡眠嘅。嗱，幾多儲物空間？咁咧呢個雙門雪櫃咧夠晒大啦，唔使成日出去購物。雖然你個摩咧都係好近，咁咧呢度仲有個小餐台啦，你可以咧喺度就咁食早餐得啦，唔需要去餐桌嗰邊啦。咁然後咧呢邊咧就有一個細細地嘅廳，咁你可以喺度做下啲文件工作啊 ，work from home 啊，都好靜嘅。嗱，佢呢度咧就亦都有一個細細地嘅露台啦，咁你望下條街好舒服啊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咁啊 dining area 啦，咁啊可以放一個6至8人嘅餐桌。過嚟呢邊咧就係每晚都喺度嘆世界嘅舒適區啦，哇！坐喺度大爺咁樣嘆電視，望住個大窗。幾爽啊！嗱，上到嚟上面呢層咧就係3個睡房嚇。我哋首先進入佢個 master bedroom 參觀下先。首先咧就係一入嚟就係 master bedroom 洗手間啦。然之後呢邊都好高樓底嘅喎，你會有一個空間感啦，放你嘅 king size bed， 兩邊仲可以放啲 nightstand， 兩邊落床都得，呢個非常難得㗎。哇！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嘅 second bedroom 啦。係俾一啲大少少嗰啲小學生喺度溫功課，佢都好大嘅，其實可以放 double bed 嘅。不過佢而家呢度放咗個單人床咧，你會覺得哇，可以放埋書台添。哇，入到嚟呢度咧，哇，一個佈置得幾靚嘅嬰兒房啊！你睇下，貼咗啲牆紙咧，又好得意喎，即刻咧令你想生翻個 BB。想睇下 South Surrey 仲有咩盤，歡迎打電話俾我㗎。